歡迎翻到嚟呢個開嚟見我嘅第9集啊！咁我哋上一集啦就介紹咗我哋呢個 Pokemon Go 新出嘅花唔怪細怪啦。如果想睇翻我哋呢個小人牌嘅話，就歡迎去翻我哋上一集去睇啦。咁咧我哋今次咧就會介紹一副咧都係仲未到我哋金彈出嘅主角，都係仲係介紹關啲有 upgrade 到嘅 deck 嘅。咁就係我哋呢副嘅無極泰拿 VMAX 啊！咁當年出嘅無極泰拿可以話係稱霸成個賽場啦，以佢極高嘅傷害啦，同埋好穩定嘅抽雷啦，係十分之強勁啦。但係去到開始後期出咗呢個雪道啊，再加呢個嘅連擊紅之後咧，就令到呢個嘅無極泰拿真正咁沒落啦。但係啦，我都係有見過喺人哋喺比賽啊，甚至喺唔同嘅 online 比賽啊、實級比賽都會攞無極泰拿出嚟玩嘅。我覺得無極泰拿到而家都仲係一副有少少競爭力嘅 deck 嚟嘅。咁當然啦，比起而家嘅奇亞蒂納啊，比起我哋嘅炮奇啊，可能就略嫌有啲唔夠勁啦。但係絕對仲係玩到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可以介紹我呢副嘅構裝乜嘢啦。咁我哋主角啦，無極泰拿啦，相信大家都好熟㗎啦，就睇自己有幾多隻惡屬性 Pokemon 啦，就每一隻乘30啦。所以加埋個特性你最高可以打到270嘅傷害嘅。再加上我哋今次用嘅係佢 CSR 版本啦，見到我哋嘅會長係好型咁企喺中間啦。OK，咁之後咧我哋就會行呢個嘅雙打亞斯族嘅，咁就會用雙打亞斯嚟干擾對手啦。咁雙打亞斯都好熟㗎啦，都係啲惡 deck 嘅常客嚟嘅。咁我哋咧就會用我哋金彈新出嘅光輝大流拉嚟 buff 呢個中毒傷害嘅，因為畢竟我哋雙打亞斯係毒40啦。咁我哋再加上呢個嘅大流拉之後咧，就令到佢一下毒60嘅，咁來回係毒82噶啦，咁所以都係一個好高嘅傷害嚟嘅。咁我哋為咗配合呢張大流拉咧，亦都會落咗其他嘅新卡啦，就係呢張嘅龍王橋 V Star。因為咧而家有 V Star Power 俾你開啦，咁你冇嚟擺到唔開噶嘛。咁喺尤其是啲無極呢啲 VMAX 舊 deck 嚟講咧，又冇位俾你落 V Star 技喎，咁你就可以特登落2 set 或者1 set 嘅 V Star 怪嚟專登開 V Star 技嘅。咁我今次選擇咗嘅咧就係呢隻龍王橋 V Star。當然啦，你係可以選擇之前出嘅打劍怪 V Star 啦，嗰種會再勁啲啦。但係我哋為咗玩呢個嘅中毒流玩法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呢張嘅。我就可以落呢張嘅龍王橋 V Star，佢嘅特性就係咧可以令到對手嘅戰鬥寶可夢中毒交麻痹，但係咧佢個中毒卡就一下跳3嘅，咁咧所以咧我之前講過話中毒嘅狀有幾個啦，第一個做一個即時補傷嘅狀啦，咁就可以因為你嘅中毒係跳3啦，就令到我哋本身無極泰拿咧係可以打到330嘅高傷嘅，亦最高一下打到，係啦，你就可以落嚟秒殺對面嘅 VMAX 嘅。甚至啊，你因為佢本身自帶麻痹啦，咁所以代表你有機會可以卡住對面隻怪嘅，嚟做一個拖延時間作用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玩法嚟嘅。咁啊，無極泰拿啦，我哋一定會落叉福抽雷㗎，我哋落4嘅。然之後就落咗2張加里蛇紋龍落去補傷啦，再加可以拍咗你嘅無極位幫你加傷啦。我補丁落3，咁咧就最簡單嘅配置啦。我哋就會落咗1張嘅吸塵機嘅，咁就幫我哋吹走個雪道啦。或者吹咗個道具啦，雖然主要都係吹雪道嘅，我就落咗2張放逐士嚟規避呢個嘅小人牌啦。咁大概就係呢副無極泰拿嘅配置啦。無極泰拿自己玩落去咧，自己玩到不下可能都有10幾20場啦，感覺上強度係足夠嘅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都係驚雪道啦。而雪道對手拍雪道嗰刻，你有冇得吹走個場啊，甚至你拍走個場咧，就成為咗你玩唔玩得無極嘅關鍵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落翻大劍鬼嚟令到你唔依賴無極嚟打啦，因為佢本身龍王橋係個3N 驅動嘅 Pokemon 啦。咁其實你令到佢打到都唔係一件易嘅事嚟嘅，你唔會特登養呢隻龍王橋噶嘛。再加上落嘅 M 唔多啦，咁令到龍王橋打機會係好少嘅啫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見到雪道啊，見到其他嘢咧，其實你都會好驚嘅。甚至咧而家嘅放逐 boss 我打過幾場啦。有啲放逐 boss 係會落呢個嘅蓋歐卡啦，不論係 AR 卡嘅蓋歐卡，定係25週年嘅蓋歐卡咧，都見過嘅。咁嗰啲特點就係咧，佢會一下清你後排咯。例如25週年蓋歐卡，佢可以透過能量回收啦，嚟令將副 deck 多啲 N 之後咧，就咁撿5張咧，就直接殺你後邊叉福嘅。咁 AR 蓋歐卡都類似啦，你都係清後排為主啦。咁所以用起上嚟咧都幾恐怖嘅，即係打起放逐 boss 都唔係特別易打嘅。咁去到評分環節啦，我覺得呢副無極泰拿咧嗰個強度係足夠嘅，我會俾4粒星啦。而穩定度嚟講咧，畢竟都係幾食抽雷，佢冇可以揀牌喺上手手段。雖然我落咗呢個嘅雙打亞斯啦，
令到你後攻都有一定嘅優勢啦。但係都係驚對面會唔會有雪道，係啦，所以穩定度會俾3.5粒星啦。趣味性我覺得一貫都係高㗎啦。因為佢一副無極泰拿啦，你見到你嘅 badge 俾人多，其實已經好開心噶啦。再加上你可以用啲龍王揭啊，呢啲中毒嘅牌嚟令到你有好多 fancy 嘅操作嘅。咁所以我趣味性嚟講會俾4粒星嘅。咁以上咧就係呢副無極泰拿啦，我自己對佢評價，我就落到 Versus Mode 睇下呢副無極泰拿啦，佢實戰表現係點。我哋真係睇下呢場可唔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場嘅實戰啊！一係就自己太多 misplay 又唔想拎出嚟啦，一係就對手唔知玩咩就輸咗咁樣，就唔好啦。但係見到我個手牌真係搞唔掂啊，師兄！因為咁嘅樣㗎，點解會？佢真係夾學人嘛？能量搜索都又係放逐，又係惡 M 喎，但係又係放逐相關嘅牌名係。先機球抌礦槍，咁應該係達克萊伊啊，應該係。落到礦槍都得達克萊伊嘅啫，咁即係呢個嘅我熟內先啦係。但係以我嘅手牌嚟講，嗰兩張老底要落墳啦要。我一定開路，我一定開博士，一定開。達克萊伊。達克萊伊係一個要時間玩堆雙嘅 deck 嚟嘅，雖然佢堆又速度好快啦，因為可以攞達克萊伊嘅 V-Star 技嚟執 item 加上手。呢一對手都卡卡地啊！我呢度我直接博士喺度，呢度放多隻出嚟啦，都咁樣啊師兄！過俾你啊！大家都係不相伯仲啊！咁佢喐先定我喐先咧？就先落到 Pocket Store。Pocket Store 係算係一個我幾用我唔可以用嘅 item 卡嚟嘅，即係競技場卡嚟嘅。因為我場入面我入邊有好多 Pokemon 啦，唔可以亂咁抌嗰啲喺度。但對手喐先個啦，好似就呢兩粒 N， 所以亦都抌咗老大啊！頭嗰呢個，但係如果我下一都要用咗之後先要咩啦？因為我而家入邊仲有好多波應該，咁所以我等間翻波機率就幾大。我呢關佢應該打唔到啊，應該，所以我要賺兩次就係我一定要打先過去。睇喺度佢會點喐喺度？如果佢阿媽修正擋加，哦佢選擇嘅填後邊呢隻嘅達克萊伊，咁快填達克萊伊？呢度應該撤退。哦，咁要揀俾達克萊伊上攞下 prize， 可以。咁我做嘅就係賭我而家可以打死你，雖然你難啊，我要拍滿場先打死你喺度。或者拍滿場爭一隻，加腰帶都打死佢。但係咁理想嘅嘢就好似唔易做到啊！插服，哇！對手終於喐佢啦，經過咗一 round， 相反我真係少卡嘅喺度。其實呢度可以去 V-Star 執 N 線嘅，我打翻進化用呢個，睇下可唔可以到牛布丁，之後就利動性，之後就博士，打對手呢度可以可以丟V-Star 技啦，應該都係執落咗牛布丁噶啦。如果執礦槍嘅話，唔會執礦槍咧，就佢打唔死我隻。打唔死我哋無極泰拿，咁你哋佢一定係執惡布丁㗎啦，應該。
哦 quick ball 落鞋，佢選擇嘅更加多係抽類啊佢。OK， 睇下佢呢度會點做啦佢。仲得我修正到。OK， 呢度就到我嘅回合啦，又到我。咁呢度我就用咗呢個先啦。哈！真是啊！真係咁樣得唔得㗎？事情呢度嘅。咁我就趴放毒士啊！係啦，呢度執叮當龍城，呢度執叉服。啱啱應該抌呢張，唔應該抌嗰張放毒士，咁都可以拍埋佢，抽多一張大家會。我修正檔，之後就進化俾嗰隻。離動繩一個唔錯嘅選擇啊！離動繩啊，但係佢會送隻叉服，送個引蛙俾我嚟，送後面嗰啲V 怪俾我。冇嚟推隻㗎，一定推呢兩叉服或者推引蛙啦。因為我咁樣做完之後，令佢好似佢好容易入到我嘅打點入邊。睇下佢推邊隻，佢選擇嘅推抽類啊，定係推V 怪俾我搶兩 prize。咁我慢慢就而家做埋嘅就係做埋張叉福啦，然之後做埋張 boss 就睇下我拍得幾多得幾多場啦。等陣間我就唔會考慮叉福開威特性啦，就盡開㗎啦，應該就只要一粒 N 就打到啦，等陣間考啦。選擇個引蛙，跟住我叉福抽4，大佬啦，腰帶 boss， 射文紅，射文紅點呢隻，之後再 quick ball 抌 N。我而家要記得打死，而家打死佢啦！而家我就同埋我開唔到個大拉度啊。咁其實我可以做嘅就係射球啦 ，quick ball 抌 N 啦，鋪隻龍王 kit 出嚟先，就唔開golf球喺度啊，打死佢隻。以佢而家用咗呢個嘅V-Star Power 嘅話咧，就應該冇咁易堆到一下打死我隻無極太難啩？我唔知喎，打落依個我嗰個力量好恐怖，唔知啲 N 要嚟大佬。但係就咁睇嗱，我前面就差我40血啦，即係佢用咗11粒 N， 佢得3粒，8粒你變唔到出嚟啩？我補丁你3粒，你有3張我補丁又喺個份入邊，大佬 E-Star 你又開咗得啩？比較好奇就對手啱啱開V-Star 執兩隻 item 卡嗰個位啫，點解係執先機球執鞋？即係自己唔會執鞋啦，一定，因為鞋係一張抽類嘅牌嚟啫嘛。咁你喺冇得用啦，喺呢個場景入邊。咁所以我都如果係我嘅話，應該唔會執鞋先咯。先機球可能佢想執打克洛伊啦，佢驚張佢會死啦。但係，克拉啦 ，OK。即係對手佢會唔會有嗰張細嘅火象啊？都可以一落場就咁拍兩張 N 嘅。就咁睇個牌型，佢似有嘅。嗱，但睇佢會唔會嗰張會唔會落出嚟啦？應該似係執嗰張細火象嚟嘅就。係啦，細火象呢度落場啦，就將我兩粒黑粒呢兩 N 貼咗落去。
呢度我最理想嘅就係攞呢隻打嘅，但係因為呢件重，因為呢隻應該 suppose 俾人重傷㗎啦會。呢度佢要呢度有7粒 N， 馬特乜得？救下佢。我想攞呢隻打。知我拍半場應該等陣點解做到拍半場㗎啦應該，咁我可以 top deck 嗰張手田 golf 球揼呢兩張，跟住240，我就唔 expect 攞隻打嚟其實我重傷啦佢。話你啊你，對咁咪最好啦呢度，手田俾佢。我理解啊，點解係你？先機球揼嚟用繩。執着細亞斯彈啦，就差幅抽4，麻麻地嗰啲牌真係到golf 球啊，揼呢兩張 off damn 有5分 man 啊，有1粒 man 得。之後執多張龍王 keep V， 咁呢度再瞓多隻啊！之後我馬嚟，我理解我補丁有咯，我補丁有咯，我補丁。後邊一隻就走，就打死。算係野少少輪次啊！呢度佢要老大個捉我出嚟打。所以我下一步要做嘅就係打佢嗰隻2粒 N 嘅火著，我要目標針嘅就係打，但我冇老大啊！係冇老大咁作佛喎，苦啊！地動性好似冇晒又，苦啊！點搞啊師兄？我一個手田打拳，之後我又走啊又，用手補丁都用晒。呢度放喺新亞斯度就毒佢啦，可以毒佢都可以，就咁話放新亞斯上毒佢啦，係啊？咩嚟㗎？哇！頂你一揀㗎！但佢狼翻嚟喎，嚇死我！黐孖筋！就咁成 set 鳩住佢攞翻嚟，大佬，啲嘢攞嘢出嚟打，捉佢出嚟，攞嘢出嚟打，咁我就可以攞呢隻毒佢，之後我走，然之後呢度210毒唔死喎，但係毒60彈唔死喎，真係黐孖筋嘅 game 真係。喂大哥，唔好開掛，大哥咩咁都中嘅喂！唉難搞，呢度填唔填得切啊我？點解你嘅？哦，咁就唔同講法咯，咁就。冇老大喺度啊！黐嘅，進咗化咧，手定後邊。做錯嘢。咩咧？唔係，先諗下先，我試食緊一次先。呢個可以唔使開嘅，我諗讀佢咪得咯，呢度讀50，開咗做啲。
啊！做錯嘢，跟住我係毒佢喺度。度拍喺度。繼續卡住呢度啊！睇你明唔明啊？如果我呢隻手田上面就會死啊！好多錢應該係手田上面呢度好啲喎。啊！做錯嘢啊！大家都睇唔到呢幕啊！唔緊要呢度。吊哥4蚊空。唔知咩用，毒死佢。上嚟嗱，博佢冇老大啫嘛喺度，好簡單啫，博佢冇老大啫喺度，收啲啦。得。就博佢冇老大啊，有兜輸嘅喺度。我理解，冇老大，冇老大。雖然佢洗光 deck 好似一定個老大，拉住都輸啦哇！佢啱啱打4度，阿古啊，201啊佢而家打。唉，做得如果啱啱我係，我峰回路轉呢場度，最尾。啲人落翻落我度啊又，咁謝謝你啦，啊，打死，可以，耶！打咁多場，一開始冇打得好好嘅，就係衰咗臨尾嗰個打衰嘅臨尾嗰個，田呢嗰度，我心急咧就係我嗰下諗住因為我覺得自己係贏緊嘅，咁所以諗住填啲龍王劍打，睇下龍王劍打啦。但係我計漏咗，應該嗰下田上邊，咁咧就到我哋嗰 round 開始咧，佢隻嘢就會死。咁佢隻嘢就會死咧，咁我就可以 retreat 我隻雙亞斯落嚟俾我隻木太打。係啦，咁啊 retreat 咁咪死咗嘛，即係佢頭面嗰時得翻火著 V 叉福打羅伊同埋人話嘛，咁佢為咗唔輸啫，佢對人話嘅，係啦。雖然嗰度都完唔到 game，係啊，嗰個關鍵都係佢冇老大啦，但係就好似會舒服啲咯，會係啦，好似會舒服啲。雖然冇乜大嘅分別，因為我問題就係我嗰兩隊都死晒，一早抌晒我份，係啦。雖然啱啱係因為佢冇老大咧，所以我先贏嘅，係啦。我唔知係佢用晒老大啊定點，我睇下佢老大落幾多張？老大佢係落，唔係喎，原來佢用晒咯佢落3、4，佢落2 set 切換機，但用咗1 set， 用咗一張抌咗張老大，唔知喎，可能佢呢度可能參考照機佢有一張 car prize 啩。好，咁以上就係無極泰拿嘅實戰部分啦，終於搞完我拍咗咁多場。我唔知呢場對大家滿唔滿意啦，但係我都 show 到出嚟無極泰拿係玩法係唔差嘅，但問題係都係 V 西都係 V 咩受到嘅問題啦，就係個輸 price 輸3實在太金啦，即係你6 price 你輸3張已經輸咗一半，咁所以你未必可以咁容易做到嘅。無極泰拿打高雙嘅條件都幾又唔可以話好難，但係都唔係咁易做咯，即係唔係想象中話打300塔好易打得出嚟。當然啦，打300係一個好勁嘅傷害啦，再加上我哋用龍王揭嚟補傷咧，其實都係個唔錯選擇嚟嘅，即係你唔好睇小龍王揭呢張 V 啦，即係佢有時候佢如果龍王揭咗 V star，而佢有時候喺補傷佢都唔錯，因為前期部嘅塔得4張，咁得82啦，但係你讀30再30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個82變180嘅，再加上對面麻痹啦，係啦，所以有時係做到奇效嘅。但係就你話係咪真係咁厲害咧？咁當然真係唔係咁勁啦。我自己覺得可能都係撈翻大劍鬼勁啲啦，係啦撈，因為你落隻
落啲羅傑，佢又打唔到，但係即係好難打到，好難填俾佢打。但係個特性有冇用？係咪冇用咧？又唔係嘅，我覺得只可以講係佢係高手境界嘅特性咯。好，咁如果想睇更加多嘅 Pokemon 卡介紹或者牌組介紹嘅話咧，就可以歡迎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係 Jabo PTCG 係一個專用 Pokemon 卡嚟，佢專用廣東話嚟介紹 Pokemon 卡 channel 嚟嘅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